以前喺農村煲雞湯係招呼朋友嘅最高禮儀啦，而家我都經常喺屋企煲雞湯招呼朋友嘅。上一期視頻呢，好多粉絲朋友都問我哋雞湯點可以煲得咁靚嘅，因為有肉食，亦都有湯飲嘅。咁今日呢，我捉一隻我哋嘅跑生雞，親自再做一遍，教大家點樣煲、點樣食嘅。咁專業嘅事交俾專業嘅人，湯雞呢樣嘢呢，交俾熟手嘅。師傅已經湯好雞㗎啦，而家準備斬雞。你睇，咁呢就正宗嘅跑生雞啦。你睇嗰啲肉質同家雞啊冇咩區別㗎，一模一樣啊！好啦，而家將我哋跑生雞骨肉已經分離咗噶啦，而家咧就教大家點樣將我哋嘅益菌雞嘅做法，將個雞湯啊煲到又清甜又香嘅。第一步，冷水下龜吉，接着咧將我哋清洗好嘅菇菌咧一齊倒入龜吉嗰度燉佢20分鐘嘅。哇！我哋嘅雞吉同埋菇菌結合煲咗20分鐘嘅，可以睇到上面有啲泡泡嘅，係咪？好多人係咪覺得呢啲邋遢嘢呢？其實咧呢啲就係氨基酸同埋蛋白質經過加熱過程中產生嘅泡泡啦。佢煮下佢就唔見咗噶啦嚇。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雞肉咧同埋好似烚牛肉咁樣涮佢噶啦。咁樣咧雞肉又好食，湯又好飲。而家就示範一下涮我哋跑生雞嘅肉片俾大家睇一睇嘅。嗱，攞咗汁仔放去充勻咁攪拌一下，令佢加熱得充分啲，大概30秒。Nice。OK 啦，呢個時候就可以食啦，就好似烚牛肉咁樣。而家咧配埋我哋嘅靈魂醬汁，試一啖先。嫩滑啊！好似我哋嘅跑生雞呢，只要你加啲鹽啊，佢味道就好好噶啦，冇需要加味精啊、雞精啊或者料酒之類嘅，因為佢唔腥清甜啊。可以睇到啊，我哋啲雞湯呢，清清淡淡、黃通通咁樣啊，特別之清甜噶啊！我哋每一個跑生雞呢，每天呢要跑夠1萬步以上噶。益菌雞嘅食法呢，適合老人、細蚊仔、孕媽媽嘅。好生好水先可以養出咁好品質嘅雞啊！呢啲咁清甜鮮味嘅雞湯呢，滿滿都係家嘅一個味道啊！亦都希望大家可以中意我哋益菌雞切片嘅食法啦，有靚湯飲，亦都有鮮嫩嘅雞肉食嘅。記得點讚關注哦！